哇，都幾似巴西咁多謝，一影下相。因為顏色似啊，嗰個海洋沙灘喎。影下拉卡啊！租把遮又着晒長袖衫，好怪我哋。下禮拜帶阿柏偉嚟游水啊！天氣熱啊嘛。自己都唔識游水。嚇？你自己都唔識游水。浸下啫嘛，開把遮得唔得啊？唔開把遮啊？嚇？呢啲咯。我哋係坐喺度，佢係落去游，好唔好啊？佢一個咧唔得啦。咁你同佢落去游咯。我唔識游。浸下啫嘛，你一玩下浪，啲浪幾靚幾黃。驚啊！沙灘。幾多人？飛唔到啊！呢個救生員咧嗌咪啊，得嗌咪，我喺度飛。都唔得啦，沙灘唔俾飛啊，咁多人嘅。